conference。咁照字面解咧就comfortable reading 啦。咁咧主要咧係呢個產品係俾Vivian 用嘅。咁因為咧佢話佢中意咧喺床上面睇書，咁咧而睇書嘅時候隔離有啲枕頭啦擺背脊，但係咧就好容易會錯咗咗落去，咁好腍㗎嘛枕頭。咁所以呢個產品咧就會係好直啦，好硬硬地，但係又唔會好硬，令到你個背脊會好舒服，咁可以喺床上面或者梳化睇書。係啊，同埋咧佢後邊嘅設計咧係依照你背型咁樣彎嘅，所以咧就可以承合到你背脊啦，唔會錯咁樣。彎腰同埋背痛咧，同埋入邊咧就係腍啤啤嘅，咁就令你好舒服啦。跟住咧，如果你你即係床度用啦，即係凳度用都得嘅。如果你坐喺度咧，隻腳坐會痹啊嗰啲噶嘛，咁咧呢嚿就係買呢嚿送呢嚿，呢個咧就係俾你隻雙腳做運動嘅，即係好似佢咁啦。雙腳左右咁樣搖擺咧，就可以令你嘅大腿同埋小腿咧都有纖形嘅效果。佢驚咬柴。咁你嗰度冇飛住。你坐下，你坐下。陣間就會 challenge 好多。sell 完未？sell 完未？ sell 完啦。